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神王啊！嗱，咁咧你見到我哋而家喺學校啦。哇！你做咩拎過嚟啊？我哋有唔係，其實今日我哋咬話佢係衝鋒嚟㗎。嗱好，咁咧我哋今日咧我嚟整餅啊，整咩啊？整曲奇啊！嗱，咁點解我要拍呢條片咧？就係因為我哋想紀念下呢個時刻。好，咁我哋唔講咁多，即刻睇下呢個情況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設計書啦。咁咧我哋嘅組名咧就叫做阿茂整餅。咁咧，我哋嘅餅名咧就叫做 Coffee XX， 叫做咖啡香酥餅乾啦。咁咧，而家衝鋒咧就喺度寫緊呢個整餅理念啦。咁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負責崗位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衝鋒，呢個就係我，唔係呢個我，呢個咧就係魔王啦。生我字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recipe 食譜，你唔好講嘢啦，好忙啊！我邊揀啊？咁咧嗱，咁大家見到啦，都係咖啡香酥餅乾。咁你又未做完嘅，好，咁你做完咧就即刻同大家偷玩緊電話。雖然咧我都係拎住部電話，唔緊要啦。咁咧就見到魔王喺度好努力咁接緊呢個包裝紙。好，但係其實佢基本上咩都冇做過嘅。好，咁我哋整完再拍啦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完成品啦。咁咧呢個就係一個俾人睇㗎啦，推廣嘅書啦。咁咧隔離呢一個就係食譜啦。咁我今晚就要翻去鑽研好佢啦。哇！見唔見到呢啲畫？我畫㗎，係咪好靚？唔係講笑，真係好靚。雖然我知你睇唔明啦。嗱，咁呢啲就係材料啦。好。好，咁咧我哋今次咧就整完個食譜啦。咁我哋聽日咧就會再整埋個餅啦，之後就會俾老師睇。喂，你點解抌抹茶？我有剪為證㗎。嗱，咁我哋聽日就會整埋個餅啦。咁咧呢個就係魔王啦。咁咧我哋聽日就會整埋個餅，就可能聽日咧就會拍埋呢一段啦。好，咁今日係咁先啦，拜拜。